大家晚上好啊！咁就今晚食乜餸好呢？咁大家都知道啦應該就快打到嚟㗎啦。咩打到嚟啊？大家知㗎啦，下個禮拜三就知道發生咩事㗎啦。咁所以呢，即係我都希望即係盡快同大家介紹一下，即係有啲乜嘢可以長期儲存嘅物資啊！可以就算真係封咗城都好，大家都可以喺屋企撐得多幾日就幾日啦，係咪啊？好啦，咁咧今日咧我就同大家介紹咧就係一個用罐頭整嘅餸，好簡單但係好美味嘅。咁就乜嘢咧？就係有咩啊？午餐肉呢個咧我就用呢個火腿豬肉嘅。咁火腿豬肉咧我就唔理係即係係咩牌子㗎啦。由呢個即係一般嘅牌子普通有得賣到呢個係比較貴少少嘅高級牌子我都照殺。起碼呢度可以食到一個禮拜㗎啦，好多餐啦，即係我買咗好多翻嚟嘅。我個仔又話：哇，老豆你唔係買咁多午餐肉？我話：喂，大佬，即係午餐肉可以食好多餐，擺好耐啊嘛。今日整咩餸呢？就係火腿豬肉或者係午餐肉炒蛋。哎呀，開咗火，老羅啊，又自己自動熄火，一開就係咁。等陣先，好。咁呢就我先呢就係煎咗啲午餐肉先，跟住然之後呢我先至慢慢做其他嘢。有咩材料呢？除咗係午餐肉啦，梗係有蛋啦。呢度呢我就放咗8隻。蛋呢就有分大中細嘅喎。OK，我呢個呢就中 size 嘅蛋。中 size 嘅蛋呢我就放8隻。如果大家買翻嚟係大 size 嘅話，6隻就夠㗎啦。OK。跟住然之後呢，喂，蛋梗係要有葱啦，炒蛋係咪？今日你話喂，午餐肉炒蛋有咩特別啊？今日我要做一個午餐肉炒滑蛋 ，OK？葱梗係啦。跟住然之後冇㗎啦，係咁多㗎啦 ，OK？而家燒一燒鑊之後呢，個鑊呢就用大火燒鑊啊！燒鑊隻鑊燒紅咗之後呢，我哋就先放咗啲午餐肉落去啊！大家等等啊！好啦，呢度個午餐肉呢就係190 gram 嘅 ，OK？ 190 gram 即係其實呢就係細嘅 size 啦。啱啱好配6隻至到8隻蛋就差唔多㗎啦。即係午餐肉就唔使好多嘅，其實就要個味道嘅啫。OK， 而家咧落咗午餐肉之後咧，就收細火，向呢個係右手邊閂啊。平均細火，我就由得佢慢慢煎啦。跟住然之後呢個時間咧，我就發蛋啦。我呢個咧我就唔一刀不剪嘅。OK， 好啦，呢個蛋咧我就等等嗰個鏡頭我校翻遠少少先，歪縮少少先 ，OK。好啦，呢個蛋呢，我就放油啦。大家唔好介意話，喂，你又放油啊？喂，你用油嚟炸蛋咩？其實呢，講真啦，大家整滑蛋就一定係用一啲油脂去處理。even 係大家好中意食嘅麥當勞又好，或者其他快餐廳講緊嘅牛乳炒蛋，嗰啲牛乳其實呢，佢係一定要用全脂牛奶嘅，先至炒得好食嘅。全脂牛奶係乜嘢？咪又係油脂咯。但係我哋即係家廚嚟講，一般嘅中式家廚嚟講就用嘅係生油 ，OK。好啦，跟住然之後，因為呢，我等陣間呢就唔落其他調味㗎啦，即係呢個都係咁上下鹹㗎啦。我要餸飯呢，所以我落鹽係多少少嘅。落幾多？落1羹 ，OK。跟住然之後呢，就落少少雞粉啦。雞粉係啦，即係我呢啲係 cheap 蛋嚟嘅啫，就唔好介意啊。落1/3茶匙啦，少少調味就得㗎啦。
好啦，嗱，跟住然之後發勻佢啦。啊，係落少咗樣嘢啊！咁咧為咗佢更加惹味咧，我哋就落少少胡椒碎。嗱，胡椒粉咧反而唔好啊，胡椒碎先夠清夠香嘅。好啦，嗱呢個時候我哋就發蛋啦。咁啊，發蛋你中意用筷子又得，叉又得，乜都得噶啦。嗱，咁啊大家睇到嘅，我呢個慢慢煎呢個午餐肉，咁我可以做其他嘢。其實咧，你要做一道餸咧，我成日都講嘅，要即係一個你炒菜咧，做煮飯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時間管理嘅訓練啊。咁大家見到啊，我一路煎，我就一路發蛋，咁我就慳翻好多時間啦。OK。嗱，盡量咧就發到佢勻啦。咁點為之勻咧？咁啊，第一咧就係呢個係佢要見譜啦。第二咧就係話要係呢個見唔到個蛋清啦。啊，嗰啲蛋清同蛋黃咧完全係混和一齊。咁而且咧，我而家呢個時候發到佢咁勻嘅話咧，仲有一個作用就係令到嗰啲調味更加均勻。OK。差唔多啦。咁有陣時候咧，我哋要抄底嘅，因為點解？嗰啲鹽咧會係匿埋一邊嘅，咁啊佢又發唔勻嘅。咁我哋為咗要發勻咧，我哋就一定要抄底啦。OK， 好啦，發勻咗之後咧，我哋就將所有嘅葱放晒落去。好嗱，而家呢個時候咧，我哋呢個午餐肉咧就可以翻一翻啦，就哇好香口啦！嗱，午餐肉咧，你中意嘅話咧，就即係講究一啲啦，就可以係即係煎到佢邊都每一面都係咁甘香啦。OK， 咁但係如果大家係想食翻即係有個口感之餘，仲有啲即係滑滑嘅感覺咧，即係午餐肉啊講緊，咁咧就煎佢一邊至到兩邊就 OK 噶啦，另外嗰邊就由得佢。OK， 咁當然啦，大家都之所以中意食午餐肉，唔係中意食佢嘅腍啊嘛，係因為煎香嘅時候咧，煎香咗之後咧就好香口啊嘛 ，OK， 好惹味啊嘛，嗱咁咧我哋煎另外一邊，咁就差唔多得噶啦。好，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哋繼續啦，嗱睇下俾大家睇下嗰個煎午餐肉嗰個效果如何啊！我而家用細火嘅 ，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啲葱我哋倒晒落去之後咧，求其略發一發勻佢。咁嗱，大家會問，喂，我唔係成日有葱㗎喎，咁樣，咁第一啦，呢個非常時期，大家買多少少葱，花多少少錢，唔多㗎，10蚊8蚊已經有3紮㗎啦。咁咧3紮嗰度講緊成11、2兩㗎啦 ，OK， 咁就個儲存方法咧就好似我之前教嘅咁樣啦。嗱，首先咧就買咗紮葱翻嚟啦。嗱，呢啲葱啦，呢啲葱啦，咁樣買翻嚟咧一紮3蚊嘅啫，而家都唔算貴啊。咁跟住然之後咧就可以，我而家咧就晾乾佢。咁等陣間咧，即係通常晾乾幾個鐘頭就得噶啦，表面嘅水冇晒，然之後攞報紙3層報紙包住佢。OK， 好啦，嗱而家咧就得咯喎，嗰啲午餐肉就得咯喎。咁我就唔煎到佢全部都係咁香啦。好啦，呢個時候咧我開大火，再加多少少油落去。炒蛋咧啲油係真係唔慳得㗎嚇 ，OK。咁啊先頭講話，咁佢話喂，如果我冇葱臨急臨忙點算啊？葱啊擺唔到耐㗎嘛，可以用乜嘢代替咧？用紅葱頭。紅葱頭咧又係啊，10蚊8蚊就已經有一大包㗎啦，可以擺好耐㗎，你擺成個月都唔怕嘅。就咁普通嘅室溫擺啊。咁咧紅葱頭都可以代替嘅，或者用洋葱都得 ，OK 得唔得？好啦，嗱而家夠香咯喎，咁咧而家我開大火嘅，嗱俾大家睇下先，開大火嘅，咁然之後咧我就倒晒啲蛋落去，先發勻先啦。嗱炒滑蛋咧就唔同係一般嘅炒蛋嘅 ，OK， 炒滑蛋咧係需要咧係唔可以反嚟炒嘅。
咁當然啦，話喂炒滑蛋咧，其實有兩種方法嘅，一種就係酒樓嗰種啦，佢打芡嘅炒滑蛋啦；另一種咧就係純炒蛋嘅炒滑蛋，譬如話北海道牛乳炒蛋。OK， 就係咁啦。嗱，大家睇唔睇到？咁咧，嗱，我依然係開住大火嘅喎。如果覺得熱嗰頭咧，就抽一抽嚟隻鑊。OK， 嗱，大家睇唔睇到？我係搞嘅。如果大家有睇過我蝦仁炒滑蛋嘅話咧，咁大家就知道係點解要咁做噶啦。嗰度就講得最清楚嘅。好啦，嗱，俾大家睇下個 texture 啊，睇唔睇到？好啦，嗱，呢個時候記住喎，千祈唔好反蛋喎，唔好反住佢嚟炒喎，而係咩？攞個鑊鏟個尖位 ，OK， 咁咧搞佢，咁搞到佢有起皺紋啦。咁嗰啲皺紋咧，佢就食翻啲蛋漿嘅。咁咧，我哋要炒到咧嗰啲皺紋嘅表面咧就有甘香，即係有少少窿啦。嗱，而家可以啷啦，但唔好反喎，千祈唔好燒曬嗰頭反佢喎，一反咧就唔係嗰回事噶咯喎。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而家就 OK 啦，見到咁啊熄火咯喎 ，OK。嗱，咁我再解釋點解要咁樣做咧？因為嗱，我咁樣去同心圓咁搞嘅時候咧，嗰啲蛋咧會起摺嘅 ，OK 得唔得？咁咧嗰啲蛋起摺嘅時候咧，佢就會包住啲生嘅蛋漿，跟住你不斷咁搞咧，就重複又重複呢個動作，就令到嗰啲蛋咧就可以係有嗰個甘香嘅表皮，但係內裏咧就好滑嘅 ，OK 得唔得？呢個蛋我都已經炒到過熟啦。其實咧，我可以提早大概10零20秒收火咧，嗰個效果就會好好多嘅。大家等等啊！嗱，咁咧呢度咧就8隻呢個中 size 嘅雞蛋啦，咁就配呢個190克嘅細罐嘅午餐肉咧就剛剛好。嗱，呢度嘅份量就夠2個人食一餐飯㗎啦。如果你唔食菜嘅話 ，OK 得唔得？好。跟住然之後嗱，我再灑翻少少嘅葱花上面裝飾一下，再同大家簡單啲介紹下。嗱，唔好熄機啊，因為有個好重要嘅信息我等陣間會講嘅，因為咧個炒蛋要快啊，所以咧有啲嘢我先頭係未講完嘅。咁所以好多人話我抌時間，我真係豈有此理！喂，大佬，我唔講嗰啲嘢，你邊識啫？係咪？好啦，嗱。大家睇下，賣相靚唔靚？嗱，睇唔睇到？掟又，但係如果我一反嚟炒咧，咁就變咗做芙蓉煎蛋㗎啦。OK， 大家知唔知道芙蓉煎蛋啊？食嗰啲芙蓉蛋煎蛋飯係咪一餅餅㗎？咪就係咁咯。但係呢一個咧，大家睇下，係咪好掟又啊？嗱。其實呢個咧嚟講，我已經覺得係過熟㗎啦，已經係超過90%以上嘅熟嘅。其實咧80%至到90%度咧嘅炒滑蛋咧，你擺到上台咧食嘅時候就剛剛好嘅。OK， 嗱咁咧以前咧我炒滑蛋嘅時候，有啲蛋漿咪流翻出嚟嘅點解啊？因為我落咗韭黃。同埋咧，我冇炒到好似呢個次咁熟嘅。咁嗰啲蛋漿咧，你唔使驚啊！你炒到完之後咧，你擺到上台，再等一陣間，你炒埋其他餸食飯咧，有10分8分鐘嘅時間咧，其實一定熟嘅。OK， 你唔使擔心嚇。好啦，嗱，咁我先頭話有重要嘅信息啦，咁未講嘅係咪？咁我而家咧就總結嘅時候講啊。咁第一啦，炒滑蛋，記住。炒到90%好啦，千祈唔好炒全熟，喺隻鑊裏邊炒全熟，你上到台就好老㗎啦。OK， 如果你想去上到台嘅時候都好嫩滑嘅話咧，你就一定係要炒到最多都係90%好啦，唔好超過90%啊。而家呢個咧我90%半㗎啦，咁所以就我覺得過熟啦。好啦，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先頭我講話係呢個係蛋嘅大細係咪？咁其實咧嗱。蛋有分好多種嘅，除咗大細之外，仲有分白蛋同埋黃蛋。白蛋咧就通常係美國蛋嚟嘅。咁美國蛋咧
咁啊白蛋佢有咩特質咧？就係佢嗰個蛋白個濃雕度係比較高嘅，煎出嚟嘅蛋咧係比較硬身嘅，佢嘅顏色係比較淺嘅，即係黃色嘅部分。嗱，大家睇到我呢條炒蛋咪好黃啊？因為我用嘅係中國湖北紅心蛋。OK， 咁啊紅心蛋咧，嗱，大家如果對中國嘅產品冇信心嘅，可以買呢個馬來西亞紅心蛋。咁但係如果講雞蛋嘅，即係紅心蛋嘅品質嚟講咧，其實係中國嘅紅心蛋會好啲。咁當然，如果大家遇着假嘅就冇計啦。但係通常賣到嚟香港就冇假嘅，所以可以放心食用嚇。咁啊好啦，咁啊呢個係紅心蛋或者係叫黃蛋咧，即係黃蛋都有分紅心蛋同埋普通嘅黃蛋嘅。咁黃蛋同埋白蛋佢個分別喺邊度咧？如果你係用嚟煎荷包蛋咧，就用白蛋會比較好啲。咁大家見到嘅，譬如話平時喺茶餐廳度食嘅早餐煎蛋咧，就係白蛋嚟嘅，因為好煎。OK， 太陽蛋好煎，冇咁容易破，因為佢比較結嘅啲蛋白。咁炒飯咧，我哋就要用咩嘢？要用黃蛋。黃蛋咧，佢特質就係第一，俾你叫得黃蛋，梗係黃啲啦。另外咧就係佢蛋味會好啲啦。OK， 得唔得？但係無論係咩蛋都好，佢都即係你生食嘅話咧，你就要三思啦。如果你真係要生食嘅話，貴啲啦，買日本蛋啦。日本蛋佢本身嘅飲食文化同埋佢嘅要求，愛嚟即係你做生食嘅即係撈蛋飯咧，日本蛋會係最佳嘅選擇。佢亦都係蛋味最好，即係新鮮度係最好嘅。OK， 嗰啲啊梗係唔使落雞粉啦。但係如果你話喂，你攞美國蛋嚟白蛋嚟用，或者係你用大陸蛋嚟用，或者係最平嗰啲泰國蛋，咁泰國蛋嚟講，咁你梗係要落少少雞粉落去增一增味啦。呢個冇辦法嘅。OK， 得唔得？嗱，咁啊最重要嘅一步啦，就係先頭我講噶啦，我再強調一次，炒滑蛋有兩種方式，一種咧就係酒樓式嘅，佢哋嗰種炒法咧，即係其中嘅一種炒法咧，就係要打芡嘅。OK， 咁佢喺打芡嘅情況之下，因為有水喺入邊咧，佢無論嗰啲蛋炒到幾熟咧，其實咧相對嚟講即係嗰個口感嘅嗰個分別就唔大嘅。OK， 得唔得？但係如果我哋要求係純雞蛋嘅炒滑蛋嘅話，我哋對口感嘅要求就一定要喺技術上邊、手藝上邊去配合，得唔得？就好似我先頭咁啦。嗱，大家可以睇翻我黃埔牛肉炒蛋啦，或者係呢個係蝦仁炒蛋啦，我都係點啊？我都係用咗呢個咁嘅炒滑蛋嘅方法嘅。OK， 得唔得？如果呢個睇唔明白，我建議大家睇翻嗰個蝦仁炒蛋就一定得啦。OK， 冇電啦原來嚇，咁啊唔講咁多啦，我都唔知錄唔錄到音啊嚇。咁啊炒完飯就晏雞去食飯啦，拜拜。